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喂，好啊，又到咗長寶簡易教室啦。話明簡易咧，今集我哋都係做啲簡單嘅嘢啦。台面上面又有麵包，又有蝦仁喎，到底整咩呢？心水清嘅朋友都知啊，今集係做蝦多士。因為蝦多士啦，咁就唔少得麵包同埋蝦啦，但係我哋要打蝦膠嘅，另外會需要一個蛋白。先做咗個蝦膠先，做蝦膠嘅話好簡單嘅啫，首先需要一堆蝦啦，先檢查佢有冇蝦腸入邊，因為大家都唔想食到啲啊。通常咧，如果你買呢啲蝦仁咧，佢已經去晒㗎啦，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咧，呢啲啊都要去咗佢嘅，呢度都有啦。咁而家我哋全部檢查晒先，呢啲就係基本材料啦。有蝦啦，有蛋白，你亦都可以選擇加葱或者唔加嘅，加咗葱就會香少少嘅。呢個 optional 可以選擇加或者唔加嘅。首先將所有蝦仁擺晒落去先，你會見到開始 jam 嘅，然後就可以落蛋白，加少少鹽，約莫2茶匙，然後白胡椒粉，少少蒜粉。如果想有少少辣嘅話咧，就可以落少少嘅 cayenne pepper， 然後再 blend。頭先會 jam 住噶嘛，而家你會見到佢喐得係好 smooth 噶啦。之後將我哋啲葱擺埋落去，然後刮一刮側邊，再 blend 多一陣。而家會見到佢轉得好好噶啦，係好暢順嘅，已經唔會再 jam 下，就可以熄機。俾大家睇一睇。係滑噶啦，已經 blend 到呢個程度就可以停噶啦。因為你 blend 得太耐咧，其實佢都會加熱噶，會令到個蝦膠咧冇咁好食嘅。因為其實摩擦產生嘅情況下咧，佢係會有熱力出現嘅。你想 blend 得好少少咧，其實有一個 tips 嘅，就係咧你可以事先將呢一個連埋呢個刀啦，成件擺落雪櫃或者擺落 freezer 雪凍咗佢，大概雪佢半個鐘頭。凍咗之後咧，你就將所有蝦擺啊撒落去 blend 咧，減低咗佢嗰個熱力啊，同埋咧 blend 出嚟咧，其實係會再彈牙啲㗎。當然，如果你想用翻啲傳統嘅方法嚟，我都要自己剁啊，都可以冇問題嘅，各施各法，冇話一定要咁做嘅。咁只不過呢個係懶人方法。然後呢個我哋就會入雪櫃雪一雪翻凍佢先嘅，都係要用保鮮紙 contact， 避免佢接觸空氣，就可以入雪櫃啦。然後喺蝦膠雪緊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切呢個多士嘅，即係我哋其實係厚身嘅多士，即係厚多士。我哋係會點做咧？我哋喺中間呢度開個口仔，然後將啲蝦膠攝入去中間嘅，就唔係平時見嗰啲就咁鋪喺面頭嘅。所以我哋就會買呢隻厚身嘅多士。如果你話我想就咁鋪喺面頭嘅，買翻平時嗰啲方包，或者可能你簡單嘅2塊夾埋佢嘅嗰啲方包都可以啦，就唔使呢隻厚身嘅。首先而家我哋要做咧就係飛邊。盡量將啲邊切晒佢，切出嚟呢啲麵包邊咧，其實係有用嘅。你可以用嚟做麵包糠嘅，擺落焗爐裏邊焗脆佢之後，即係焗乾啦。然後你揾 blender blend 碎佢，就會變咗一個麵包糠嘅啦。然之後我哋將佢切做細細地嘅正方形，方便一口食。係咁樣樣。咁咧有2個做法嘅，第一個咧喺呢個位開一個口仔，將啲蝦膠攝入去入邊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我哋呢度劏大啲個口，方便啲隻吉入，就係菱形咁樣劏落去。如果用第一個方法咧，即係呢度入嘅話咧，我哋用刀仔，小心慢慢咁樣樣吉入去，千祈唔好懟穿佢。你會隱約見到咧把刀嘅位置嘅，你就開咗一個袋出嚟噶啦，已經係側邊個口大少少嘅都得，但係唔好懟穿晒，咁咪留翻少少空間咯，就係咁樣樣啦。第一個方法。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側邊咁入，兩邊留翻少少位啦，你就會開咗一個好大嘅口啦。睇你中意用邊個方法咯，冇所謂嘅。先處理晒佢先。而家你已經雪凍咗啦，啲蝦膠已經就開始釀入去啦。因為我哋另外會準備一隻碗，裏邊有啲水，擺隻羹用嘅。因為我哋會做一次塞落呢個口袋仔嘅，啱啱好係一隻羹嘅位啦。就先咧，先落少少。我用曲棍去幫手嘅，咁如果湯羹太大隻咧，就用茶匙塞入去。呢度中間咧佢脹起咗嘅，咁你可以輕輕捏一捏，等佢平均分佈。去到出邊封口位咧，輕輕捏一捏佢。
啲蝦膠咧佢就會自己黐翻埋㗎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嗰咧就係口袋仔嘅做法，大塊嘅做法咧，我哋先打開咗口啦，同樣呢個就會方便啲啦，因為個口徑大咗啊嘛，就咁塞佢落去咯。如果隻根開始黏嘅，點少少水，有啲位搣咗出嚟咧，刮一刮翻佢，盡量捏到平平地嘅，就係咁啦。處理晒先嚟，而家我哋呢度就係全部已經揚晒蝦膠嘅麵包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會攞去炸啦，開始我哋就會係用半煎炸嘅方式。今次等個油溫熱咗先，油溫差唔多啦，你會見到啲 bubble 咧係慢慢咁湧出嚟嘅。而家就可以落啦，先落一塊。咁如果油溫唔係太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啦。跟住反轉後邊，炸到係金黃色同埋硬身就得噶啦。咁有人會話：喂，炸麵包咪會食好多油咯？個麵包其實係唔會嘅，因為其實如果你喺度煮開 quick 糖，你就知啦。麵包早期真係會食好多油嘅，但係去到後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嘔翻晒啲油出嚟嘅，硬咗之後。所以咧，其實你用油量係多，但係唔代表佢麵包食油食得多。你要時不時翻轉，因為咧佢麵包咧係會有浮力嘅，佢就會炸到下邊，炸唔到上邊嘅。如果你淨係炸死一邊咧，佢就會鴛鴦式嘅。所以咧，你大概可能半分鐘至1分鐘，你又反轉佢。但係千祈唔好俾佢炸到燶。咁樣咧，油溫開始熱嘅時候咧，轉翻到細火，你要不斷咁控制住個油溫咯，而唔係個係油溫控制你。呢一塊差唔多啦，你見呢邊就色已經會不斷膨脹嘅個蝦膠，因為受熱佢係會膨脹嘅，差唔多啦，你可以夾翻佢上嚟。凡親炸嘢咧，你要攤凍嘅話咧，最好係喺個 rack 上邊，啲氣咧就會疏走。如果你疏唔走咧，啲熱力咧遇到啲固體咧，或者遇到啲凍嘢咧，佢就會變咗做水氣炸出嚟嘅嘢咧，就會索翻晒水氣，就會淋噶。最好擺喺個 rack 上邊啦，咁啊等佢攤翻凍先。凍咗之後就可以上碟，中間先擺沙律，再將啲蝦多士擺落去。呢個簡易嘅蝦多士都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而家切一嚿俾大家睇一睇啊！聽到好脆嘅，咁我見到入邊啲蝦膠，可以配翻啲泰式辣醬嘅，試咗原味先。好脆嘅，啲蝦亦都係好彈牙嘅，我哋加埋泰式辣醬一齊食。咁就嚟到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